喂，好我同你講咧，係以前咧我哋排隊咧係就全部清場俾我哋入去先嘅，我哋由朝頭早排到而家噶啦。係但係而家咧就嚟呢堆咁嘅人咧，係就俾我排喺後邊喎，明唔明啊？你唔好講嘢，唔好講嘢。你梗係話人會個遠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由朝朝頭早排到而家咧，你哋應該都係排到人哋後邊個尾咋，係啊變晒質㗎啦而家。係係啊，而家呢個咩借庫咧變晒質㗎啦。 OK 我哋年年都咁嚟咗10幾廿年， OK 唔使咁道氣 OK 都係知，我都係知。OK 我都 OK 知啊，我都知啊。我唔知我唔使嚟啦。係啊係 OK 啱啱頭先就可能有啲小插曲啦，即係可能有啲市民啦，就可能對現場工作人員同現場咧，可能即係個協調工作上啊發生咗一啲小問題。咁啊，啱啱有個市民咧，咁就向我哋傳媒咁啊作出一個反應，作出一個投訴，係啦。咁而家工作人員咧同市民喺度協調緊，究竟係現場究竟個秩序係點啊？咁有市民啦向我哋傳媒講話個排隊嗰度咧係變晒質。咁呢度咧，咁工作人員咧咁就暫時安撫咗個市民啊。咁就突然之間發生咗個小插曲，係。好，咁就搬嚟，咁就暫時喺呢度啊。一陣如果再有其他突發事情咧，我會再同大家記錄現場嘅情況嘅。好，廣告翻嚟再同大家見面。